我的心啊，你要稱頌耶和華，不可忘記他的一切恩惠，天離地何等的高，他的慈愛向敬畏他的人也是何等的大。父神愛我哋，賜下佢獨生愛子主耶穌基督，釘身喺十字架上替我哋死。只要我哋相信主，就不致滅亡，反得永生。我哋感謝讚美我哋嘅父神同埋主耶穌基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mazing Grace 奇恩精歐教室嘅 Grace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心形掛飾嘅鈎織方法。呢個掛飾咧係唔使駁冷嘅，由頭鈎到落尾都係嗰條冷。如果你係初學嘅咧，就用粗冷嚟到鈎咗先。當你熟習咗之後咧，用幼冷嚟到鈎就容易啲啦。呢啲七彩繽紛咁靚嘅心形掛飾，你係咪好想鈎織咧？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啊！開始之前，請大家訂閱我嘅頻道，撳埋隔離灰色嘅鐘仔，你就唔會錯過我所有嘅新影片啦。仲請大家留言、分享同埋點讚。當然最好係幫我睇晒所有嘅廣告啦，多謝大家。首先呢，將條冷整成一個圓圈，喺中間抽一條線出嚟。索實支鈎針，手掌揸住條線，翹實隻食指，大拇指同中指撳住呢度，鈎針喺前邊，由內至外勾線過嚟，咁呢個呢，就叫做鎖針啦。我哋而家呢，要鈎4鎖針，好，然後呢，就喺第一鎖針呢度穿落嚟，鈎針向返後，翹冷鈎線，再過呢一條線，咁呢度呢，就形成咗一個圓圈啦。或者你覺得呢個困難呢，你就可以鈎咗4鎖針之後呢，掹條鈎針出嚟，然後呢，穿咗落去第一針鎖針線，再穿返第4針鎖針。咁我哋手指呢，就可以撳住呢啲鎖針啦，然後呢，做一個引拔啦，就翹冷過2條線，引拔之後呢，我哋就形成一個圓圈啦。然後我哋鈎3鎖針，1、2、3，然後我哋就鈎3個長長針啦。咁長長針點鈎呢？首先翹2翹冷，將鈎針穿入去呢個中間位置，呢一條線啦，可以翹住呢個圈，咁樣一齊鈎嘅。好啦，將條線鈎上嚟。咁當鈎針有4條線呢，我哋就翹冷過2條線3次，1次、2次。3次，每次都係翹冷過2條線嘅3次。好，再鈎多2個長長針啦。首先翹2翹啦，將鈎針穿入去，鈎條線上嚟。好，當鈎針有4條線，翹一翹冷過2條線3次，1次、2次、3次。好啦，再鈎多一個長長針，
我哋勾3次長針啦，長針就簡單啲啊，翹一翹冷就得啦。每一次都係勾喺呢個窿嗰度嘅，呢個大窿。咁樣過2次啦，長針就好。咁我哋勾3個長針啦。呢個心形吊飾咧，全部都係喺呢個大窿嗰度勾嘅。長針好啦，然後咧勾翻1長長針咯喎，翹2翹啦，將勾針穿入去大窿度，勾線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3次。然後咧一鎖針，然後又勾長長針啦，翹2翹啦，將勾針穿入去個大窿度，跟住咧又要勾3長針啦，長針咧就翹一翹啦得噶啦。翹一翹啦，將勾針穿入去，勾條線上嚟，翹一翹啦，過2條線2次，咁咧就係一個長針啦，3長針，然後咧就3個長長針啦，翹2翹啦嘅。長長，咁你記住長長，所以要翹2翹啦。頭先咁啦，翹一翹啦，過線3次。而家勾咗一個長長針啦，再勾多2針長長針啦。最後勾3鎖針，然後咧就喺翻同一個位置嗱，所有都係同呢個大窿嗰度嘅。咁呢度引拔啦，將支針穿入去，勾條線上嚟，再過呢一條線。咁呢個心形吊飾就勾完咯喎。咁如果你想勾手環嘅咧，你可以勾1行鎖針，大概20鎖針啦。咁最後咧就喺翻第1嗰個位置嗰度做一個引拔，將支針穿入去，勾條線上嚟，再過呢一條線，你就剪咗呢條線啦。咁你留長少少佢先好剪啦。剪完咧就將呢一條線拉晒過嚟，跟住咧就用支縫針將佢穿翻落第1嗰個位置，即係頭先引拔嗰個位置。多餘嘅線咧就穿翻入去呢個底部，隱藏佢啦。再有多咧就可以剪咗佢啦。呢條線都係咁樣隱藏翻落去啦。如果你想靚啲咧，你可以裝飾下佢啦，喺呢個圓圈中間貼上一粒珠仔，咁就可以靚啲啦。你鍾意加咩裝飾都得嘅。哈哈，係咪好容易就勾織到咧？呢啲咁簡單又漂亮嘅心形吊飾，你都快啲勾返幾個送俾朋友或者自己裝飾一下啦！多謝大家。